開始咁樣，好歡迎大家嚟到 Practical Podcast。等陣下再講，好歡迎大家嚟到37集 Practical Psychology Podcast。我個名係 Joseph Wong，我係其中一個 co-host。今日我哋好歡迎有阿 Jonathan Wong 喺 Richmond Hospital 嚟，我哋再講一個香港人移民加拿大系列。今集我哋要講一個 mental health crisis。Jonathan，多謝你喺度。多謝你嘅邀請啦，今次都係我第3次上嚟呢個 podcast 啦，咁都好開心可以有呢啲機會係分享下嘅。咁 Jonathan，你喺呢個列治文嗰度啦，做嗯喺個 urgent care 做社工。喺你個眼嗰度睇嘅話咧，喺 over 個 years 有咩嘅 mental health crisis 咧？我諗而家個 mental health crisis 咧可以分開咗做，其實可以有好多面向啦。即係我諗最大部分嘅人咧，佢會見到嘅嗰個面向咧，就係 substance use 呢一部分啦。係啦，咁 Yes。就好多人啦，即係我今集可能面向多啲香港人啦。當好多香港人嚟到嗰陣時咧，都會話啊，我哋要去睇一睇翻就係呢度本地嗰啲嘅 substance use 係點啊，大家要適應啊，呢度比較重要嘅一個 culture 啊，大家要尊重啦，大家要理解係發生咩事啦。咁大家咧都會係有一種比較詫異或者係驚訝咁樣嘅目光去望住啊，點解會咁嘅？即係例如係喺 Vancouver 啦，我哋會話嗰個 Downtown Eastside 係算係喺國家裏邊都係比較出名，即係令人注目啲嘅一個地區。咁裏邊咧都會比較多一啲人咧，你見到係用緊 substance 啦，或者係佢可能係冇一個 fixed address 嘅。咁呢個面向咧係其實某種程度上係一個可以話係一個冰山一角啦。咁但係喺個冰山一角嘅底下咧，其實可能大家越住喺度越耐咧，就會發覺啊，其實呢樣嘢唔係淨係關於嗰啲使用緊 substance 嘅人，而背後咧其實係有可能有好多構成嘅一啲嘅原因啦，喺度係影響緊大家嘅 mental health 啦。咁而喺呢個冰山嘅影響下邊咧，咁自然就會慢慢出現咗呢啲嘅誒突咗出嚟嘅一啲可能所謂嘅 signs 啊，一啲嘅或者 symptoms 出現咗。嗯哦，咁 Jonathan 你講啦，喺溫哥華嚟講嗰個係 Downtown Eastside 咧，咁成日就喺新聞嗰度啦。咁不嗯如講一講咧，因為近呢幾年喺列治文都有一個好爭議性嘅。嗯個政府想起一個嗰啲 shelter 喺個列治文嗰度，我見到有好多人去示威。你又唔係 嗯嗯嗯，aware 呢個事件啊？喺 Richmond 哦，嗰度。都 aware 嘅，係啦。咁其實就係呢個算係我哋嘅一個關於 substance use 啦嘅一個 population 啦嘅其中一環嘅一個嘅支援啦，咁樣樣就係可能係要俾一啲嘅support 嘅一啲嘅 housing 俾佢哋啦。咁同時間咧，亦都係在之前咧，亦都有一啲嘅爭議，就係話安全住社屋啊等等咧。呢啲都成為咗係一個比較大嘅爭議啦。咁某種程度上喺溫哥華嘅嗰個情況咧，會睇到就係喺誒上邊溫哥華 City of Vancouver 啦嗰度咧就會比較誒、呃、可以話嚴重一啲嘅，或者係可以容易啲見到一啲嘅，即係但係咧，如果喺 Richmond 嚟講咧，就處於一種係比較膠着啲嘅狀態啦。有啲時候咧，翻工會見到啊，好多嘅人可能係啱啱用咗芬太尼或者係用咗其他嘅毒品咁，所以咧翻工嗰段路都會見到唔少。咁亦都有啲時候突然間又好似會冇咗咁樣樣。咁喺呢種嘅情況下，咁當然會有好多一啲嘅爭議或者係有啲嘅。係啦，即係甚至係會有啲 protest 啊，有啲嘅抗議咧，就話啊，我哋唔想我哋個社區都變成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反對起呢啲嘅構成，反對起呢啲嘅設施咁樣樣。咁而好坦白講咧，的確有
雖然 harm reduction 呢個嘅 approach 咧，如果以國際上學術上嚟講咧，都有一定嘅一啲嘅實證啦。咁但係咧，實際上 harm reduction 都係一個比較 broad 啲嘅一個嘅 approach 嚟，即係具體去到中裏邊咧，就係你話係一啲注射屋啊，或者係啲其他呢啲嘢，係咪每一樣嘢都係個實證嗰個嘅 support 係會咁強咧？其實都未必嘅。咁而去到頭先講話啊，一啲 supportive housing 啊嗰樣嘢都會令到啲人就會開始擔心就係啊，呢件事未解決到之前，又或者我未知道究竟呢樣嘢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幫到啲人，從此就已經係可以係戒到毒嘅之前咧，你就要喺我哋嗰度起喎。咁係咪將一個問題引入緊落嚟我哋 Richmond 嗰度咧咁樣？咁所以呢樣嘢都算係一個。即係唔止係社會上，亦都可以係政治上邊有少少幾熱烈嘅一個 topic。因為Jonathan，我見咗好多新聞，佢嗰個注目就係 harm reduction 係其中一個嘅 support 啦，係咪？嗯哼，咁有好多人就會話係 harm reduction 就有好多嘅資源，但係其他嗰啲 support 啲 housing 啊，或者係 rehab 嗰啲就少啲資源，變咗護士啊、社工啊嗰啲，所以就變咗就唔係一個好整體性去 support 呢個 mental health crisis。你有咩睇嗯。法嘅咧？喺你在場嗰度，你最清楚。我會話咧，我唔敢講咧，係咪因為佢做咗嗰個 harm reduction 之後咧，就會令到其他部分就係、做得唔好。但係咧，我的確係會覺得有一個感受就係、單純係 harm reduction 呢樣嘢咧，似乎係唔係話咁足夠。因為你單純係 harm reduction，即係例如你講緊嘅，即係 for 一啲可能未必好了解呢個 concept 嘅聽眾啦。咁 harm reduction 本身係講緊就係、我哋知道會當事人可能會吸毒㗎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哋未必可以一定係令到佢即刻變成完全係戒晒毒或者係吸毒之前咁樣。咁但係我哋想至少就係令到佢唔好 overdose 到可能係致命啦。又或者係會有一啲太過嚴重啲嘅影響啦。咁所以佢一般嚟講，harm reduction 咧嗰個嘅 approach 咧就會包括咗就係可能係安全嘅注射啦，或者係可能係一啲 substance 嘅 check 啦，就睇下裏邊會唔會混入咗可能太多啲唔好嘅嘢啦，又或者係即係會派發啲叫 naloxone 啦嘅嘢，咁即係令到佢注射咗一啲嘅 opioid 之後咧。就可以用呢樣嘢係中和翻，令到佢唔會咁致命啦。亦都有一啲嘅 app 就可能係我用 substance 之前咧，我就可以係可能係 set up 咗先。咁我如果一段時間都可能係冇反應嘅，咁佢就會自動求救啦。即係類似呢啲咧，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 approach，就係我知道你會繼續吸嘅啦。咁但係我希望你唔好去到係會死啦，或者係會自殘啦嗰種嘅程度。咁呢一個嘅 approach 咧，我都的確係見到有好多嘅人咧，係即係佢應用得都算係幾廣泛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一邊咁樣樣去用，但係好佢唔死啦。咁但係係咪就代表佢就會生活得係好開心咧？或者係佢我係咪佢嗰個健康就代表佢就冇事咧？或者佢唔會造成到其他嘅社區上邊啊，或者佢哋家庭上邊啊嗰啲嘅困擾咧？其實就唔一定係咁咯。係啦，咁可以講多少少就係咧，我喺 urgent care 嗰度咧，其實我都有接觸過唔少嘅一啲有用 substance use 嘅客人啦。咁我一開始咧都有一種嘅assumption，嗰個 assumption 就係我啱啱喺度 on board，我就會係有希望做一種比較 harm reduction 啲嗰種嘅 approach 去諗啊，係，但係佢哋咧有時候都會就話我唔使講呢啲啦，其實我即係甚至乎佢哋會表達，有啲會表達其實佢好 shame，覺得或者係覺得好 guilty 啊，點解我會有惹上呢個毒品嘅？我好想係擺脫到呢種嘅毒癮。即係佢嗰啲 harm reduction 有啲嘢佢哋知嘅，咁但係其實佢更加需要係一啲咁樣嘅 support 咯。咁但係到我哋真係要好啦，咁
好慚愧地，到佢哋真係要呢個 support 嗰陣時，係咪可以好快咁就可以得到呢啲嘅支援咧？有啲時候可能佢要我哋去安排去就係想揾個戒毒所啦，咁啊可以係住喺入邊咁樣戒毒。咁但係可能講緊係要兩三個月咁樣先得。咁有一個客人佢可能當時咧，其實都有呢個意願去戒嘅，都傾咗都一段時間。好啦，到佢真係我係11月嗰陣時，可能當係傾咗啦咁嘅樣，個日期或者時間嗰啲，我可能會改少少啦。咁可能講多2個月之後，佢真係有個位嗰陣時，佢最後都係會可能係拒絕翻，因為其實你好多時候係咁噶，即係戒毒嘅嘢，你可能嗰一刻你有呢個嘅動機，咁然後但係你冇人去接住咗，冇人去 support 到嗰陣時，你2個月後，其實嗰成哇！件事已經係唔同晒。我諗 嗯 Jonathan 咧，如果喺個 urgent care 嚟講嘅話啦，因為喺呢個輔導嘅層面咧，嗯有好多人會係嚟輔導，因為佢自己係用緊毒品啦，或者嗯係佢有家人用緊毒品啊，或者佢仔啊女啊，或者爹哋媽咪咁樣咧去幫助。咁通常啲人如果係佢係想嚟求助，佢有咩嘅服務可以去支持佢哋嘅咧？喺個 urgent care。嗯，如果以 urgent care 嚟講咧，咁首先當然第一步啦，就係我哋都會有啲 harm reduction 嘅一啲嘅 supply 嘅，咁同埋咧就係你有一啲嘅時候咧，去戒毒嗰陣時，你會有好多 withdrawal symptom 嘅，咁呢啲嘅 symptom 咧要點樣 manage 咧？咁其實都係醫生啊嗰方面咧，其實都可以係有一啲嘅 consultation 俾到佢哋啦。有時候可能可以直接俾到一啲藥物，但係亦都有啲時候咧。其實我頭先你提到一個好好嘅 point，就係個 follow up 或者 case management 啦。咁呢樣嘢好重要嘅，即係有啲時候你就咁 drop in，咁我哋俾一啲嘅一啲嘅藥物啊，好似可以冇咁勁嘅藥物你試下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唔知道俾咗你之後，你會拎去賣啊，定還是定係你真係用噶哦嘛？或者你整全嘅嗰個計劃裏邊，究竟我 prescribe 俾你幾樣嘢，究竟係扮演緊一個幫助啊，定係推你更加深入去嘅嗰哦，個即係佢可嘅角色，能會攞咗佢出去轉賣咁樣。有可能係嘅，即係有 OK，一啲嘅病人，你會見到一睇翻個 嗰個 record 咧，就係有非常之多，佢哋會話係叫做 drug search 嘅一啲嘅 behavior 啦。咁佢哋就會不斷去揾一啲可能係可能 urgent care 啊，或者係 emergency 啊嗰啲地方。咁就因為啲醫生可能第一次見佢，咁咧就會希望就係可以說服到一個醫生或者可唔可以俾到呢啲嘅藥我咧咁樣樣。咁有啲時候嗰個嘅病人其實佢攞咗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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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啲藥，咁但係咧佢下一次就會喺第二度就會話啊我唔見咗，因為你知道啦，我係冇 fix address，所以我好容易唔見嘢咁樣。呢個時，OK，yeah，候都會醫生佢哋都會隱晦啲咁同我哋講翻，就話啊你哋誒係啦，即係諗諗下，其實個背後嘅用意係啲乜嘢啦，係咪？OK，係啦，係啦，咁呢哇個係，OK，第一點啦。咁而社工嗰個角度嚟講咧，咁就係我諗第一部分就係當然係嗰一刻佢嗰個嘅安全係點樣咧？同埋就係如果有啲嘢係卡住咗，係佢覺得好 shame，或者係佢覺得係我睇唔到希望啊！我已經喺呢個 substance use 嘅呢個 loop 裏邊，可能講緊係10幾年、20幾年啦。我真係唔覺得我可以改變到啲乜嘢。嗰陣時我會嘗試就係睇下可唔可以 direct 到一啲佢哋覺得都係希望嘅方向俾佢咯。即係例如可能係佢哋可能未必好意識到啊，原來而家有一個點點點嘅服務咁樣樣可能係可以幫到佢少少嘅。又或者佢其中一個嘅壓力來源可能係 housing，咁但係同時間 housing 呢樣嘢同佢嘅戒毒呢樣嘢又可能有一啲可以冚埋一齊去解決嘅喎。咁我哋同佢講呢個做呢個轉介，其實可唔可以去幫到你啲咩嘢咧？咁樣樣係啦，我哋好多時候就係呢個角色咯，即係中間呢一個佢係跌咗落去 falling apart，我又未去到醫院，又未唔喺嗰個體制入邊。但係你平時浮浮沉沉就係自己去揾方法咁樣樣，咁我呢個時候可能係睇下可唔可以帶到佢哋落去嗰個
真係一個比較結構性啲咁樣嘅支援嘅體系入哦，邊，係啦。如果嗰個客人佢係想 follow up，通常你嘅做法係點咧？你係咪要 follow up 佢醫院啊？咁我諗，如果係講緊 follow up 啦，有兩種嘅，咁一種咧就係我哋自己啦，自己即係親身上陣啦，咁樣 follow up 下。咁嗰個 follow up 咧講緊都因為 urgent care 啦，都未必會話真係下下都係好長時間嘅。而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嘅比較大啲嘅限制咧，就係我哋比較難，或者我哋基本上唔可以離開我哋個 clinic。係啦，即係唔可以做家訪，唔可以話 outreach 咁樣嘅。咁所以好多時候，除非佢要有呢個動力係再翻嚟，又或者係去起碼可以肯聽電話。咁咪咧就會難少少。咁另一個嘅做法咧就係、好啦，咁我交俾一啲真係做呢個方面嘅團隊啦。咁其實都 community 裏邊都有唔少嘅唔同嘅一啲嘅團隊係幫手嘅。有啲係會做緊 substance use 嘅 counseling 啦，有啲咧係會做緊就係一啲substance use 嘅 outreach team 啦，有啲咧就係 homelessness 嘅一個 outreach team 啦。咁我就我哋又或者如果佢係 combine with 一啲嘅 mental health，其實可能 depression 啊、anxiety 啊嗰啲咧，咁我哋亦都可以轉介落去一啲嘅 psychiatrist 嗰度去做，即係就住喺我哋所謂 concurrent 嘅 disorder 咧，係去做治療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如果家人佢係願意，或者如果你唔係當事人，但係你係家人啦或者朋友啦，你覺得好似佢好孤立無援喎咁樣樣，咁有如果你唔知道下一步應該點樣做咧，係啦，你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先揾咗一個社工或者一個 clinician，甚至有一個 nurse 咁樣樣，了解咗之後咧，其實你會發覺可能因應住佢嘅 presentation 或者佢個問題嘅 nature 咧，其實係會有各自嘅 team 可以 follow up 嘅。咁然後喺佢接駁到落去嗰個 team 之前咧，咁中間我哋啦、家人或者朋友啦，或者係當事人佢自己啦，就要努力咁樣樣去撐住，然後盡量可能配合，即係至少你要 attend 嗰啲嘅 appointment。哦，咁 Jonathan 咧有一個好 frequent 嘅問題啦，或者一個疑問啦，嗰啲人打電話嚟咧就係問話，哎呀，如果我個仔而家吸毒，佢又唔想去醫院或者唔想去 urgent care，嗯。佢可唔可以揾人？你可唔可以揾人同個仔傾下咁樣？咁點算好啊？嗯，我諗咧，首先第一就要睇下嗰個仔係幾大啦。咁如果佢係當佢係成講緊年人啦，廿幾歲、成年人，30歲啦，廿幾至30歲，其實咧，我諗冇喺呢度其中一樣尷尬啲嘅位咧，就係好似唔因為呢個係好 係話 common 嘅 phone call 啊嘛，你嗰啲人打係啊係啊。佢電話，其實咧，坦白講，好多時候都係需要當事人嘅同意先得。係啦，之 OK，前亦都有一啲嘅社會嘅事件，就係話我嗰 yeah，個小朋友係甚至乎都未成年啦，即係跟住之後去吸毒啦，咁然後父母嗯就係想帶佢去求醫咁樣樣，咁但係咧帶咗去求醫之後咧，誒、醫生嗰邊或者 clinician 嗰邊話佢當事人其實冇 consent 喎，唔願意配合喎。咁最後咧都係冇辦法嘅，係啦。咁所以咧呢樣嘢係比較難搞少少。我自己會覺得有啲時候呢啲佢唔願意，咁但係又好明顯有一個問題喎。覺得嗰啲嘅時候咧，通常都會需要一啲策略性啲嘅做法嘅，係啦，即係例如係嗰個父母係老人家咁，跟住然哇後。我嗰個 clinician 可能係好似上門咁探個老人家咁，但係又見埋，OK，嗰個嘅阿仔咁樣樣，跟住之後又或者甚至嗯我有聽過我哋有啲試過好 tricky 嘅做法就係、其實阿 A 先係問題大啲嗰個，咁但係阿 ，OK，B 就哇會話你陪我去覆診，陪我去睇醫生啦，咁然後帶咗去一齊傾下咧，咁又。阿 A 又覺得好似建立到一啲嘅 relationship 喎，咁阿 A 又會願意咁我都一齊，下次都嚟揾你哋傾啦咁樣。咁但係哇呢啲就，OK，係一啲當你冇辦法係啊，即係你
佢冇辦法一刀切就咁話，誒你冇 consent 咁你就代表就開劈埋一邊喎，咁你唯有就係諗嘅一啲嘅小方法咯。咁但係呢啲方法唔一定 guarantee 係奏效，係啦，即係可能人哋都一眼就已經睇穿咗你，你無啦啦叫我陪診冇乜，哇！唔係好真喎，咁樣聽落去，咁都可能係會咁樣嘅，係。喂，咁 Jonathan，喺例如喺個 Richmond Hospital 嗰度啦，有 urgent care，有嗰個 mental health substance use 嘅 department 啦，係咪？咁通常係咩人會去 outreach 嗰啲喺 community 嗰啲有 substance use 嗰啲clients 嘅咧？嗯，就好多時，你嘅意思係佢哋係咩 background 係咪啊？定係係啊，係咪個護士啊，個 social worker 啊，嗰啲人會去走出去揸車去探佢哋點嘅咧哦，都有嘅，有一部分咧可能係會？OK，OK，係 social worker 啊或者 nurse 啦，咁亦都有一部分我哋會叫做mental health outreach worker 啦，或者 mental health worker 啦。咁呢啲嘅人咧，佢哋都係會有佢哋嘅一啲嘅 training 嘅，咁啊可能係一啲嘅一啲嘅 diploma 啦，一啲嘅 cert 啦咁樣。咁然後咧，佢哋完成咗個 training 之後咧，就可能佢哋會三三兩兩咁組成個 team，咁就會去一啲大家都可能會比較知道佢哋係會有呢啲嘅substance use 嘅一啲嘅 population 喺嗰度嘅喺度住咧，咁然後佢哋就會去嗰度探訪啊咁樣，咁甚至乎有一啲嘅護士啊，唔係 sorry，有啲教會啊，或者係一啲呢啲嘅。OK，嘅呢啲 civil society 裏邊嘅人，可能大家都甚至會組織到一啲嘅團隊咧，就係係啦，每個星期或者每隔個星期就會去 Downtown Eastside 一次，咁啊探下哇佢哋，跟然後如果有啲人可能 overdose 啊嘛，就可以嘗試係救翻佢哋啊咁樣嘅，係咯，咁係啦，咁，OK，所以喺呢度咧就誒。可能喺香港咧，我哋會成日都習慣就係好多嘢都係社工就會去做啦，呢啲嘢。咁喺呢度咧就會比較多一啲唔同嘅 role 都可以 involve 落去嘅，係啦。咁所以如果有一啲聽眾啊，我係對呢樣嘢係好有興趣，咁但係我又唔係覺得自己可以 commit 去做即係讀社工或者係去做社工咁樣，其實都有一啲咁樣嘅。肥咧係存在嘅。哦咁樣嘅 Jonathan，咁 Jonathan，我哋今日咧就講咗係呢個毒品嘅 substance use 係其中一個 crisis 啦。有冇可以講下喺個 mental health 嚟講嘅話，有咩就係啲嘅 crisis 嘅？你睇到嘅話，嗯，我會話咧，其他嘅 crisis 咧，其實係比較 general 一啲嘅啦，即係可能 depression 啊、anxiety 啊呢啲啦，係啦，咁或者係自殺啦咁樣樣。咁呢誒啲嘅，如果你睇數字嚟講咧，其實加拿大嘅我依一刻冇嗰個數字喺手，但係之前都有睇過咧，就係其實我哋加拿大嘅有呢啲嘅情緒困擾啦。甚至可能會自殺啦，咁樣嘅數字咧，其實以發達國家嚟講，都一直都比較高一啲嘅，係啦。咁我會理解做咧，其實呢個亦都當然唔係佢哋自己喜歡先選擇有呢啲嘅病啦，亦都唔係話因為我哋呢啲加拿大人就係特別嘅容易有病或者容易脆弱啲。雖然有天氣上面嘅因素啦，但係相比起講呢啲嘢，我會覺得係。我會見到就係有啲結構性嘅問題咯，即係好多時候就係你工作朝不保夕，甚至你可能冇一份工，咁然後你每一日你都係為咗生計咁好大壓力，咁然後你會可能你就算返一份工，呢份工可能俾人 bully 緊，好似上次都有講起啊，我都要幾多 case 可能係啊咁樣。咁但係佢哋都唔敢停嘅，因為手停就口停，咁然後口停你個 mental health 嘅問題，當然亦都可能唔會改善啦，你仲差啲，係啦。咁喺呢度咧，你調翻轉你就算係想揾一啲嘅support 啦，一啲嘅 counseling 啦，咁由嗰啲 counseling，如果你 public 嘅嗰啲嘅 service 咧，又未必話真係非常之多喎。係啦，咁你好多時候你就要去揾 private，咁但係你 private 咧有諷刺地咧，你好多時候因為個價錢唔低，
咁所以咧你就會需要啊，我要有一份 decent 嘅工作，我先會有一個收入或者係有一個 extended health benefit 可以 afford 到我去求助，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個係有少少諷刺嘅。咁喺呢種嘅情況下啦，誒、其實好自然地咧，其實好多人咧都係喺一個精神健康上邊啦，係不斷咁比較受挑戰嘅一個嘅狀況，係啦。咁所以點解我頭先話 substance use 係 kind of 係一種冰山一角咧？就係因為我都有見過一啲誒誒一定數量啦嘅客人咧，可能係專業人士嚟嘅。咁佢話啊，我想同你講，其實我連我老婆我都唔知嘅，咁就係、哇，我有用 substance，我好大鑊，我好想搞掂呢個 substance use。咁但係你話嗰啲咩要去點戒毒嘅搞呢啲嘢咧，會俾人知道我又唔可以搞咁樣。咁點解佢哋會行上呢條路咧？咁其實有啲都會同我講，其實一個 coping 咯，即係佢去太大壓力啦，咁然後去處理唔到呢啲壓力，咁佢就唯有就係用一啲毒品。咁一開始可能係用一啲比較 mild 啲嘅，搞唔掂啦，咁佢就再用再嗯，勁啲、再勁啲咁樣樣，係啦，咁樣樣咯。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係其中結構性啦，造成咗呢個 mental health 大家普遍都係受壓力嘅情況啦。然後再往上一層咧，就係好啦，我要 get help 嗰陣時，我容唔容易 access 到一啲嘅幫助咧，又未必咁容易啦。係啦，咁呢個就成為咗一個 feedback loop 咁樣樣嘅一個嘅情況。咁所以點解都我喺urgent care 裏邊，我諗都超過一半啦嘅客人咧，都有一啲嘅呢一類型嘅mental health 嘅一啲嘅問題啦，即係可能 anxiety 係最普遍，之後就 depression 啊等等。哇，咁我有一個疑問呢個 Jonathan，嗯因為咧喺列治文同埋好多加拿大嘅地方啦，通嗯常嗰個 mental health 嘅 department 又叫做 mental health and substance use 嗯 MHSU department 啦，係咪？佢 嗯 combine 咗啦，係咪？咁當然啦，個 research 嘅研究咧就係呢個有好多嘅 overlap 啦，啲人用毒品或者係有個精神嘅就係挑戰。咁喺你嘅 frontline 嘅 experience 咧，係通常係毒品嘅問題引致到精神嘅問題啊，定係由精神問題引致到毒品嘅問題多啲咧？邊個 direction 多啲咧？我嘅觀感又或者係我同啊，一啲嘅真係有用緊 substance use 嘅朋友仔去傾偈嗰陣時咧，通常咧都係本身係 mental health，然後就帶嚟就係一個 substance use，係啦，即 OK，係有啲時候咧，其實好似大家有夾個口供咁嘅，但係咧好一致嘅就係好多人都會話其實 substance 係一個佢嘅 coping 嚟嘅咁樣樣，即係你好似一個yeah，係啦，即係一個水泡咁啊，跌咗落海入邊，咁佢就揦住嘅一樣嘢，係啦，亦都好多人咧都會講起就話啊，係啊，我諗住揦住呢樣嘢想救翻自己，但係呢個嘅如果當呢個係水泡啦，繼續用呢個 metaphor 嚟講，呢個水泡越飄越遠，你去越嚟越難游翻上岸咁樣，係啦，咁好多人都係咁樣樣去講，所以喺呢個理解裏邊，我會話係 mental health，然後導致到係 substance use 咯。咁你話係咪冇反向咧？都有嘅，係啦，即係有一啲嘅客人咧，我有一啲佢話佢當初係喺 party 嗰陣時俾人哋 drug 咗，即係可能係啲人落咗啲毒品落去，然後甚至可能係即係性侵或者係點樣樣，咁然後咧誒從此之後咧，佢就變到好難去擺脫到呢個毒癮，咁然後佢嘅人生咧就從此就會慢慢咁啊偏離咗佢本身嘅一條軌道，係啦，就因為佢要揾錢去吸毒啦，咁揾唔夠，咁就開始就可能係會流落街頭啦，佢會同屋企人會相處得越嚟越唔好啊，會開始越嚟越 isolate 啊，返唔到工啊，跟住然後佢唯一嘅一個社交嘅圈子就會變成咗就係其他都有用呢啲 substance 嘅人啦。咁係啦，呢個就係好似我頭先講咁，嗰個救生嗰個嘅圈嗰個水泡就越飄越遠啦。去到一個位就係啊，佢
當然會有一啲嘅 mental health 嘅情況啦，有啲 psychosis 啦，或者係會越嚟越好容易就會有啲 anxiety 啦，嗯係啦，咁係啦，呢啲嘅嘢就係、又會令到佢哋嘅 feedback loop 又變翻啊，我唯有一個用呢個 substance 先可以幫我係浮住咯。有啲人就會話啊，我係啊，我好想戒啊咁，但係我一戒咗，我冇吸嗰陣時，有啲人會同我講，相比起個 withdrawal symptom，其實咧我要好清醒咁見到我嘅人生係變到點樣樣咧？呢樣嘢係更加令到佢哋難，令佢更加難以接受，係啦。咁所以咧，佢其實係要好強、好強、好強嘅意志力，同埋好多嘅環境配合咧，係幫佢去游翻上岸嘅。其實係啊。哇！喂，咁 Jonathan 咧，你講啦，就呢個毒品嘅問題啦，同埋呢個精神上嘅嗰啲 anxiety 啊、depression 嗰啲啦。咁喺你做嘢嘅歷史裏邊啊，咁當然啦，我哋加拿大經歷過疫情啦，而家有個經濟低迷啦。咁嗯近呢幾年，你會唔會覺得係嗰啲精神嗰啲 crisis 會增加多啲嘅咧？你見過 urgent care 裏面？嗯。我覺得我大概喺度做咗3年幾，接近4年啦，咁樣。OK，我覺得好似由我開始做到依家咧，啊嗰個嘅普遍性咧都算係幾高，一直都冇回落過。係啦，可能我諗我啱啱我 board 嗰陣時就咁啱，都係一個峰值嘅比較高峰啲嘅一個嘅時期啦。咁但係你話咧，一啲結構性嘅改變係咪冇出現咧？係有嘅，即係但例如咧就係、前嗰排咧就有段時間咧個 housing 嗰啲嘅 cost 咧係上升得好勁啦。咁嗰陣時咧會遇到一啲好多人咧就係、佢本身係可能係好叻嘅一啲嘅人，咁但係咧佢都開始俾啲房貸啊或者係甚至係咯其他嘅嘢咧，去逼到佢哋好似已經崩潰走投無路咁樣。咁亦都有一啲嘅人咧，就調翻轉去，佢未必係翻工嘅，咁但係佢可能攞緊 pension，咁但係 pension kind of係一種比較 fixed 啲嘅一種嘅收入啦，即係固定啲嘅一種收入啦。咁但係你如果佢冇賣開個樓或者係佢仲供緊嘅，咁佢嗰啲租金或者係供嗰啲嘅錢越嚟越高嗰陣時咧，咁一邊就停留喺度，一邊就上升喎。咁其實佢哋就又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壓力來源啦，係啦。咁而家最近一年啦，我會話好似嗰啲租金或者 housing 嗰啲嘅成本好似有少少嘅回落一啲，係啦。咁呢個係理論上係會有啲嘅幫助嘅，係啦。咁但係亦都冇話好快就見到個數字係即刻冚冚聲回落。我都仍然係每一日都係 expect 會見到好幾個呢啲唔同呢啲嘅客人。喂，咁 Jonathan 咧，你喺嗰3年4年嘅做嘢嘅過程嚟講嘅話咧，個部門有冇增加咗啲多啲資源咧？因為多啲咁嘅需要，會唔會係請多啲護士啊、社工啊、師生咁咧？嗯，我覺得根據我嘅嗰個嘅觀察咧，就醫生啊、護士啊嘅人手咧係有充足啲嘅。我諗可能係因為啱啱開始我 on board 嗰陣時，未必係話個 funding 有好大分別。其實我唔係好清楚啲 funding 嘅嘢啦。咁但係咧就過去成日都會話喺啱啱 on board 嗰陣時就會話啊，好難請救人啊。係啦，即係都想招聘人都揾唔到人，甚至可能要講緊去其他嘅省國家嗰度想揾一啲嘅人手翻嚟。咁而家咧就係比較齊即係齊人啲嘅咁樣樣。咁但係你話如果係社工嘅話咧，我就唔係好感覺到有啲咩變化啦，基本上都係咁樣樣咯。咁甚至乎係有一啲嘅 clinic 可能係會。都唔打算請社工啦咁樣，即使可能佢嗰邊係哦重災區嚟嘅咁樣，，OK，係啦，咁可能我諗
嗰個嘅財政上邊嘅問題都唔止係即係私人嗰個或者係公司佢哋面對，可能政府佢哋都有佢哋嘅一啲嘅財政上嘅考慮，咁所以佢哋會有時候會有啲嘅取捨啦。咁 Jonathan 咧喺個列治文嘅 urgent care 嗰度啦，例如每一日啲人入嚟去需求啦，係咪？咁我嗯諗有啲人會扭親隻手啊，咁樣係 physical 啦，係咪？嗯哼。有啲人就係 substance use 或者 mental 啦。咁你例如一個 typical week 係有幾多個 percent estimate 係 physical，幾多個 percent 係 mental 或者 substance use 嘅咧？哦，如果你係話好 in general 所有嘅病人，唔一定係 social work 嘅係啊，客人，係咪？係啊，generally 係哦，咯。我估我未必好可以俾到個數字，因為咧我本身冇嗰個，一來係冇嗰個 data 係得係 OK，手啦，係啦。不過我自己如果係一個好唔負責任咁概略咁樣去講咧，就我估可能係即係 mental health related 嘅嘢，可能我估大10%10%左右咯，OK，即係多係啦，數都係 physical 嘅，OK，yeah。係啦，咁如果絕大轉多數。介去同你傾偈嗰啲係幾多個 percent 咧？我即係你每日諗例如同超過一半，100個人傾偈咁樣，我超過一半係，OK。係啦，超過一半係會係同即係 mental health 或者 substance use 有關，OK。係啦，咁另外一半誒係通常係咩 topic 嘅咧？另外一半嘅 topic 咧，可能係講緊一啲好 practical 嘅一啲 assistance 啦，即係例如係有一啲長者，咁佢係冇佢冇即係一齊住嘅仔女啦，咁佢好難係自己照顧到自己啦。咁呢個時候，佢平時起居飲食係點算咧？或者係佢要去一啲嘅院舍啊？咁呢啲點算咧？咁樣係啦，呢啲係 practical 嘅嘢啦，或者係佢係有 disability 嘅，咁但係佢有一啲嘅 application 可能好唔識點樣 apply 喎，或者 apply 咗之後，原來會好多位可能係會棘住嘅喎，咁樣樣，咁佢需要揾有啲人去幫手去處理啦。又或者係有啲人係需要一啲 legal 嘅一啲嘅 assistance 啦，我哋好明顯就當然唔係一個法律嘅專家啦，咁但係我哋可能會知道，大概會有啲咩 legal clinic 可能可以幫到手，或者你可以 consult 下嘅，係啦，咁所以剩翻嗰一半咧，就係我會話 system navigation 啦、referral 啊、advocacy 啊，或者係可能一啲簡單嘅即係一啲嘅 education 啊嗰啲嘅部分就會係剩翻嗰一半。我諗 Jonathan 咧，你頭先講嗰啲好 practical 嗰啲 items 啦，例如有啲要幫佢填啲 form 啊嗰啲咧，嗯哇！咁其實呢個都好 time consuming 嘅喎。例如你填張 form 分咗要半粒鐘咁樣，咁會唔嗯。會有啲人要排隊咁等你？因為得一個 shift 得一個社工得你喺度，咁咪好多人嗯。排隊等嘅。其實都會㗎，即係如果 OK，真係佢咁樣嗰陣時咧，要排隊啊嗰陣時咧，唯有哇就係排嗰個排一啲！OK，急嘅同唔急嗰啲咯。即係如果係唔急嗰啲，我哋就通常就會請佢揾個另一個日子再上嚟，就唔使再嗰陣時唔使再排隊啦，嗱 OK，OK，嗱嗱，我哋就做哦，嗰啲嘢啦咁樣樣，係啦，咁然嗯後有啲時候真係兩個都急嘅，咁就好難搞啦。咁嗰陣時咧就唯有係。誒好彩咧，都唔知算唔算好彩咧，就係我哋，OK，好多嘅客人嚟嗰陣時咧，都會想係見埋醫生啊咁樣樣嘅，即係當然你都可以話係去嗰個 medical 嚟都唔係話好理想先會有呢種嘅情況啦。咁OK，咁樣我哋就可以同翻自己嘅團隊可能分工翻咯，就係或者係分配下，你見醫生你見啊呢個先，咁你見呢個嗰陣時咧。我就見另一個咁樣樣，咁然後咧我搞掂啦，你又搞掂啦，我哋就交換咁樣樣，又再嚟我見你嗰個，你又見翻我嗰個咁樣樣，係啦，咁樣樣嚟算係 不互相 buy time 咁樣樣咯。哦，OK 啊，哦，咁 Jonathan 咧喺加拿大同香港個社工咧，好似有少少分別，就係例如喺加拿大好似係通常係淨係醫院先請社工嘅，反而嗰啲社會群體又少啲。喺香港反而係有好多組織，就算係政府或者唔政府都請社工。嗯。你係有咩睇法嘅咧？
因為呢個就係我嘅 general 嘅 impression 啦，係咪喺個社會嗰度嗯嗯嗯，做嘢係，我覺得你嘅 impression 非常之準確啊，同埋？OK，都係啦，即係切入得好好。其實咧，我呢個都係我喺度做嘅一個嘅體會嚟嘅。咁呢度似乎社工更加多係一種 health related 啲嘅一個 professional 啦，即係大家都係因應住健康嘅理由咧，咁樣樣係有一個 funding 去請一個嘅社工咁樣樣。即係第一個好大嘅僱主就係 health authority 啦，咁可能喺醫院或者係 urgent care 或者係其他嘅 health 啦，即係可以係 home health，可以係其他 health 咁樣樣咧，就係請一啲嘅社工去幫手，係啦，咁甚至喺私人市場嗰度咧，好多時候啊，我哋要揾保險咁樣樣就係啊咁啊 extend health benefit 嘛，咁我哋都係基於 health 嘅理由啦，咁樣樣咧係會可以 access 到我哋社工嘅一啲嘅服務。咁喺香港嘅角度嚟講咧，佢就比較多，即係香港都有醫務社工，都會有一啲咁樣因為 mental health 嘅原因去見社工，好正常嘅。咁但係咧，我哋社工嘅角色咧，除咗係有一啲嘅 health related 嘅嘢之外咧，亦都有好多 social 上邊啦，即係所謂社會問題啦，上邊咧嘅嘢咧，都會係會有一啲嘅資金咧，係或者係啲機構咧會請社工去做嘅。咁所以香港會有好多嘅機構咧，即係咩東華三院啊、保良局啊、撒瑪利亞防止自殺會啊咁樣，佢哋會請好多嘅社工啦。咁由一個管理嘅可能嘅阿頭可能總幹事，然後高級經理到經理，再到team leader，再到前線嘅社工，可能全部都係社工嚟嘅。係啦，咁然後所以大家就會 address 好多一啲其他嘅嘢啦，亦都會用即係唔一定係 health related 嘅嘢啦。咁亦都個思維都會係好social work 嘅 perspective 嘅。咁例如一個比較得意嘅一個，可能加拿大未必有嘅嘢啦，就係叫喺香港就叫 IFSC 啦，就係一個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咁佢裏邊咧嘅社工係好多社工嘅，咁然後佢哋啲社工咧，可能係會講緊係想強化家庭嘅 function，即係可能佢哋會有一啲嘅活動啦，或者一啲嘅講座啦，或者一啲嘅小組啦，或者係一啲嘅 counseling 啦，就係令到嗰啲嘅家庭或者係一啲嘅 individuals 去 coping 更加厲害，或者係個 strength 可能係可以 build 到咁樣，咁然後令到佢哋就更加容易 prevent 佢哋係會 fall apart，係啦，咁你可唔可以但係講一講個全名係叫咩呢？個 IFCC 係咪喺香港？IFSC 係啦，就綜合家 OK，庭服務中心，哦，綜合係啦，家庭服務，OK，係啦，我哇！喺講得有，加拿大，我哋好似冇啲咁嘅嘢喎，嗯，反而係啦，係，係啦。哇，係啊，我哋呢邊冇㗎，咁或者至少我哋 BC 省係基本上應該係冇呢樣嘢嘅。係咯，咁我冇喎又係咯，嗯有啲時候喺我哋呢邊咧會有一種感覺就係、啊，我有一個問題，咁我就咁話你有問題就去見 counselor 啦，唔見 counselor 去見醫生啦咁樣。係啦，咁係啦，跟住如果未有問題啊，咁你自己努力啦，你自己 self help 啦。係啊，咁喺香港咧就好多人其實香港都係咁嘅，咁但係亦都有一啲嘅 alternative 出現咗，就係可能 IFSC 啦，咁就係去可能我家庭個問題未必演變到係一個自殺嘅問題住，亦都未必演變到就係一個有人係要去睇精神科嘅程度。咁但係我已經係可以同社工傾下，或者參加一啲活動，嗰個改善下我哋嘅親子關係，或者改善一下我哋跨代嗰啲嘅關係。咁我哋有好啲嘅關係嗰陣時，個 capacity 好啲嗰陣時，我哋就更加容易抵禦到一啲嘅精神健康嘅挑戰。咁亦都比較難係 develop 成為一個大嘅問題。咁所以喺香港嘅角度咧，就係一啲 prevention 啦，或者係即使佢未有問題，我都加強佢啊！呢啲嘅做法咧，其實係都幾，我覺得幾值得參考嘅。咁但係喺呢度嚟講咧，就可能係未必咁見到咯，或者係可能要靠你自己有個 awareness 咯，就你要有 awareness 之後，你咪用多啲自己 extended health benefit 去見下counselor，見下社工或者係。
做多啲可能見多啲 self care 嘅啲嘅嘢咁樣樣咯，係啦，咁就未必係一個好成體制嘅一個嘅制度啦。呢個嘅做法同香港真係好唔同啊，因為嗯好似張學平咁講話，香港就有一個當然啦，大問題去醫院，preventative 有一個政府嘅一個綜合家庭嘅社區啦，係咪？嗯呢度反而就係大問題入醫院，但係冇呢個，通常嗰啲係政府淨係叫嗰啲非牟利機構自己做係咪？好嗯好 private 好 individual，即係冇一個綜合性咯。跟住嗯之後，政府有俾少少錢係 community centre，但係就未去到個 level 係 clinical 到好似嗯嗯嗯。香港嘅綜合嗰度，好似即係呢度 miss 咗個 middle 啊。冇錯冇錯，呢個係咯，其實係我其中另一個 point 係啦，即係我亦都啊之前一直都有感受到就係呢度咧係好，如，yeah，果你真係入到落去個醫院入邊咧，可能醫院係可以得到好多 support 嘅，或者係有一啲嘅嗯服務係可以好好嘅。咁但係咧，嗯你喺個入到去呢樣嘢之前咧，好似中間咧就會有好多人咧係 fall apart，佢可能係有 depressive 嘅 ，yeah，symptoms，佢可能係啦，即係好大壓力。咁但係甚至乎佢要見精神科醫生咧，佢哋又話：，你又未去到呢個程度喎，你就自己處理啦，或者係你揾家庭醫生處理啦。咁但係偏偏揾家庭醫生咧，你又未必咁好彩揾到家庭醫生喎，即係你揾到家庭醫生咧，又唔代表就係又就會有呢啲嘅資源，即係因為你唔純粹 medical 嘅原因啊嘛。咁所以咧就好似冇咗一個中間個 part 嗰度，有時候有啲客人咧就係會嗰度自嘲就話咁我係咪要再差啲去到我就嚟跳橋？呢個服務先會開始肯收我啊，又或者咁呢個 housing program 原來淨係 for 一啲吸緊毒嘅人啊，咁我係咪而家我要吸翻毒，咁我就可以入去住啊咁樣樣？咁佢哋都即係啦，即係有時候佢哋都覺得好諷刺，就係咁樣樣咯，即係未去到最差啫，但係其實佢哋都好多人都好需要一啲嘅支援啊，或者係可以鞏固下咁樣有一啲 prevention 咁樣樣噶嘛，但係呢啲位就會係呢度比較 missing 啲嘅部分咯。係咁樣，Jonathan，嗯今日我哋講咗呢個 mental health crisis，有好多 topics，我哋嗯好多謝你去 educate 我哋嘅觀眾同埋其他嗰啲 clinicians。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我哋擺個 description 嗰度，如果有人去 contact 你，我哋嗯下一次再講多啲 topics。嗯，好多謝你嘅邀請啦，咁同埋都係啦，真係好開心可以咁樣分享。我都好驚訝，就係阿 Joseph 你嘅一個睇法，好多一啲觀察，其實都一個同我本身諗嗰啲嘢都幾吻合，可能係啦，大家都係睇到同一個嘅問題。係，Thank you, Jonathan. Bye. 好，拜拜。Okay, 嗯。Jonathan，哇，今日又學到好多。